抽筋冇人理嘅，冇所謂。抽筋係個人問題，醫生會攞住，買醫生會執嘢走。抽筋係護士做嘅，唔係醫生做嘅。半個咁大隻嘅，然之後再喺後邊踎個人出嚟。你啊，遇到邊位？你就算係點啊？你都係要射，都係要射咗佢，除非你好快一接就射咯。你落地就冇啦，一落地係咪射？俾個助攻你啊！馬都兩球啦，唔緊要啦，到我啦，打到你咯。